夠鐘更新 playlist。好，廣東歌關注組，哇！咁呢度陽氣盛盛啦，同埋好有趣。我先同大家講，未介紹你哋出嚟住，但係咧啱啱咪後嘅時候咧，佢哋一坐低啊，好投契，起勢係咁傾，但係唔係音樂，係咩咧？係車啊，男人之間嘅玩意啊。係，今日我哋有 Mirror，Hello， 大家好，我哋係 Mirror， 我係 Lockman， 我係 Stanley， 係Ian， 都係短氣咁喎。我哋平時唔係我自己平時咧要細聲啲講嘢，我唔飲凍嘢噶。係，佢哋已經去到一個自我放飛嘅一個地步。係啦，今日其實有邊幾個啊？今日係 AK、Eden 同埋姜，大家好啊！好得意，我就係聽到佢哋咧，其實咪後咧喺度講緊，即係邊架車揀邊架車好啦。咁咧 AK 同埋 Eden 突然之間就感覺好似一個哥哥喺度話俾佢知邊架車好啊，以過去嘅經驗啊，點啊，即係我先問下姜先，係你係咪問晒佢哋咁多句嘅意見嘅啦？佢好多人都有車牌有車噶嘛。因為對車冇乜概念啫，跟住最近喺度睇，即係啱啱考咗車牌啊，有對車有啲好奇係啦，咁又未知係咪真係要買車，想純粹問下揸車有啲咩方便啊，冇啲咩唔方便，即係嘅優點同缺點係咩咁樣，即係睇下有冇必要去咁樣做。我哋嘅提議咧同佢講話嗱，我哋怕你有危險，我哋幫你睇買翻嚟，我哋幫你揸下先。係，即係最好你可能買兩部，係啊 ，AK 一部我一部，跟住我哋幫你試好晒啦。或者你買11部啦，大家試下。張面唔使，佢嗰個可以。我買個賽車機俾你，我自己入去揸。通常啲車咧係越揸就越貶值噶嘛，喺你哋身上可能調翻轉，越揸12手車，嗰車升值到唔知點樣。幾好呢個建議係啊，咁你買多幾架俾佢哋試下。我買賽車機俾你哋試。OK， 慢試。即係我幫你試完，我覺得唔啱，咁就俾我再建議你買下一部。然之後我幫你買咗佢，啲錢你都係俾我。係，其實你有冇攞到有用嘅意見㗎？咩啊？問咗咁多次，頭先有，而家冇。好啦，咁今日咧，即係其實除咗講車之外，最主要就係講翻佢哋最新嘅派台作品啦，手印啦。呢首歌咧，如果要講嘅話咧，就唔能夠淨係講歌嘅，我覺得一定要連埋 MV 嘅。係。咁咧，我都收集到好多嚟自你哋 fans 嘅問題啦。咁我先問啲你哋不如咁啦，你哋想問啲你哋會答到嘅，定你哋未必答到嘅先咧？我都答到，全部都答到啊！咁有信心？係啊，我哋好犀利。我覺得就唔係啦。咁我就問你一啲你哋未必答到嘅。放馬過嚟睇下，推俾啲唔喺度嘅人。我今日已經講咗啦，已經答過添啦，我驚。唔係啊，唔同㗎，特登pick on你哋㗎呢啲。係嗱，呢一 part 咧就真係睇你哋。你哋睇過 MV 幾多次先？熟唔熟嘅先？都講真，呢個 MV 睇咗幾多次喎？我都間唔中嗰陣時出完之後，又想睇下，又想睇下。嗰日都睇咗2-3次，淨係嗰一日。我屋企係有個忠實觀眾嘅，就係我阿媽。即係有任何新作品，佢都會單曲循環好耐。咦？你咪係電器鋪嗰啲電視機咯？係啊，即係我係有意無意係點都會睇到好多次嘅，我係會。係阿姜咧睇幾多次？都係睇咗2-3，我記得我係首播，因為我係等嗰個度數去睇嘅。你有份一齊睇首播，同埋都好期待觀眾嘅反應係乜嘢。好啊，好期待呢個。好有信心喎！咁啊嚟啦，幾條問題？係啊 ，MV 一出就有冇去到咁樣？但係我就算唔問咁深，你都未必答到啦。試下。好嗱，第一條問題咧就係你哋 MV 啦，其實喺一齊打美式足球之前咧，咁有幾 part solo 嘅 shot 噶嘛？其中一個阿 J， 就係唔問你哋喺度嘅人啦。青瓜，佢嗰對 boot 啊嘛，刨青瓜啊嘛，咁佢哋青瓜 boot。喂，你我答咗啦已經。你就係咁簡單咯。唔係啊嘛，都難到我哋啊！咁咩？Stanley 沖涼咯。太睇小我哋啊！安澤啦，我已經揀條死啦，會唔會太難咧？就係問你哋乜嘢色啫啦，即係淨係諗住。喂，啲門打邊先？好啊，輕身咯，包隻手咯。頭先咪有人話大表哥沖涼啊？沖涼啊，係啊。唔會咁簡單啊，係真係有條問題關大表哥事嘅。嚟啊！大表哥沖涼嘅時候，錄到第幾個腹肌？用幾多度水？唔係，佢用左手定右手撥頭髮？左手，好似右手啊？右手好似係。但右邊係鏡頭喎，佢個鏡頭咁樣，佢唔係咁。唔係，我記得右手。我俾你哋傾下。右手，因為
佢點都有優嘅。我覺得左手喎，因為右手會擋鏡頭。係啦，除非佢咁唔專業。係啦。喂，你三個傾好啲先。左手唔係咁左手咯，正常都係左手，但係除非佢好唔專業啦。好啊，咁就會右手咯。好，左手。就係啱咗。哦，呢個 common sense。嗱，表哥都知你係個專業嘅演員，所以一定係用左手。唔係呢個要個秘方規定我哋，因為我哋都係一個專業嘅演員，我哋都知啊。哎呀，即係你知佢邊面靚啲。唔係佢邊面係因為就會用另一隻手唔好阻鏡頭。因為記得個 shot 咧係佢右邊影過嚟，所以佢右手部鏡頭就會擋鏡頭，所以佢一定用左邊嚟。好，不愧為呢個綜藝擔當。你都唔明呢個。暫時透兩條你應該我係懂拍視頻。你應該問呢佢點樣沖涼，點樣發生嘅？你應該要問。睇唔到喎呢啲大家自己真鏡頭。喂，你好似有啲嘢想講喎。佢着咩色底褲？佢有冇着褲？嗰日冇。佢話要做，佢梗係要做到最真嗰個戲咧，就算影到你膊頭都，我全攞。但係佢有着襪嘅。係啦，呢班就白。沖涼嗰個。佢呢個佢癖好嚟嘅，佢話佢沖涼一定着襪。不如到你估翻咧，你估佢沖涼之前佢係想佢做啲咩嘅？時候先要從事洗腳浸腳。嚇！佢等陣沖涼之前你講緊係佢日常，佢沖涼。唔係啊，佢之前佢報戲之前佢本身唔係沖涼啊。呢單講解翻。唔係，即係總之佢本身唔係沖涼，但係算啦，呢個聽翻其他訪問大家聽到，但係一個新嘅爆嘅就係佢沖涼一定要着襪沖涼。佢唔着襪係沖唔到涼。係嗰隻襪就係佢全日即係着住嘅嗰隻襪嚟嘅。即係唔係佢唔一定嘅。佢有時我嗰時問過一次，佢解釋好鬼古怪。佢就話想洗衫嘅時候洗少嚿嘢咧，即係佢諗住一次過沖洗埋啊對其實襪背後有一個故仔嘅。係啊，嗰對襪咧係佢由佢 BB 嘅時候着到而家。我記得我聽過。咁就唔係洗埋隻襪咯喎，怪癖咯。怪癖佢由細個出世嗰一刻就着呢對襪沖涼，所以佢到而家都 keep 住喺。真嘅。係佢嘅童年嘅一個習慣。BB 嗰對襪依家隻粒都係腳趾嘅咗。係啊，而家成粒都大拇指嘅啫。係啊。咁你哋拍團綜嘅時候，佢咪會帶住嗰隻襪喺個篋度咯？係啊。佢有時着住㗎都。係啊，好臭㗎。大家可以去揾佢認證下。真㗎。下次影低佢拖埋上去，跟住踢佢。佢唔俾啊！佢嬲啊！唔係啊！你而家問佢嘅問翻佢喎，你先唔好問。佢一定唔會認嘅。係啊，你唔好問翻佢。佢一定唔會認嘅。fans 聽到呢個千祈唔好踢佢。唔好踢佢。如果唔係咧，我哋感情會有變。因為我覺得佢應該唔會聽呢個訪問嘅，應該唔會咁。佢本身係想做腳印嘅呢首歌。係啊。佢話想做，不如叫腳印。腳趾印佢話。係啊。呢個好好啊！我一定會留低呢個 record，非常好。大家記得唔好踢佢。係，千祈唔好話翻俾佢先。嗱，頭先你哋即係連佢咩手沖涼都掂到啦，我開始有少少。你驚啊嘛？驚啊！有少少驚。你遇到 keep 啦嘛？我同我哋咁熟咯。嚟下一條死啦，會唔會太簡單咧？有邊兩位成員摸過 logo？你哋記唔記得 ？Jeremy 摸 logo。同 Stanley 咯。係，然後 Jeremy 用邊隻手摸 logo？Jeremy 右手咯 ，Stanley 右左手咯。右手係 Stanley。邊個左邊個右 ？Jeremy 用右手。Stanley 左手咯。Stanley 好似左手。嗱，有一個你哋真係嗱，我覺得成 part 最難啊嘛，我就睇下你呢個咩料。我覺得呢個係成 part 最難嘅，即係因為我唔係直接問關於你哋12個嘢啦，係問關於你哋嗰場嘅對手，即係我擺最後呢條。嗱，係有一個 shot 咧，就係 Anson Lo 同埋對家嘅成員黐住咗3秒或以上嘅 mark 住佢，mark 幾多號？玩嘢。鬼知咩？我擺最後，我都有啲嗰啲過分。13號，你係咪臨時諗啊你？嗱，我覺得咁樣啦，你休下我哋個數字係幾多個之下先？幾多個之下？即係咁樣，我哋玩1至100，我哋3個每個有機會問，好唔好啊？好，幾多到幾多？好，我哋 cut 到50先係咪啊？50咯，50啦，1至50，1至50， 25， 1至20。喂，真係10幾喎，好似7啊！呢啲 friend，你仲可以問多個10咯，你問10咯，1至，即係仲可以 cut 多一個1至25啊嘛，依家係1至15， 1至15。哇！我啱啱13係我內心咁你話咁其實即係10同15之間咯，唔係1至15啊？你話10幾啊嘛？你記得？咁咪即係10至15之間咯。你話7喎，我內心標7跟啊，跟副隊長7咯。你真係撞㗎？係啊。你唔係憑記憶㗎？好恐怖啊！咁勁啊！我諗住你呢條就算 cut 咗3個，我都幾有信心係答唔啱㗎。所以講7，我打咗冷震啊！就係咁簡單。喂，睇嚟你哋係會唔會太極一？我哋先係最強嘅團粉啊！你知唔知 ？Yes，我都唔知你哋係憑實力定憑運氣啦，但係真係潛意識咁樣。你問 fans 都未必知啊！呢個真喎，呢個真喎。真
啊！我都諗緊，唔好咁難啊，咁過分，陣間你哋答錯晒點算啊？答唔到嘅鏡粉，翻去睇100次唔該。嗱，頭先佢哋答嘅嘢啱定錯咧，其實我已經抽走咗一條啦，因為嗰條咧，我覺得如果我問咧，顯得我無知啊！你哋原來咁勁嘅。點知呢題我哋錯嘅？唔係啩？本身仲有一條就係醫人發嬲嘅時候會做啲乜嘢？哦，拉嗰條帶啊！係嗰部叫咩機啊？蛙艇機。係咯，都知道晒，所以抽走啊呢條啦。但頭先我講嘅所有答案啊、細節啊，嗰條真係太侮辱智商嘅。我即刻抽走咗。有睇過 MB 嘅？即係幾唔熟都啊！有睇過嘅，可能睇個 rap，淨係睇個 rap 級都答到啊！嗱，而家頭先我講嘅所有嘢，你哋而家咧一路聽歌嘅時候，可以喺 MV 度揾翻晒出嚟嘅。咁睇下你哋頭先有冇 miss 咗啦啲答案，喺入邊揾翻啲細緻嘅答案。翻到嚟啦，就正式問一啲佢哋同埋我都好想知嘅問題啦，同埋你哋都真係答到嘅 MV 背後嘅嘢。好。隨各自進化，佔有了不安的邊關。城市內散播着各種聲音，不像話。陶醉地猜測將會有誰稱霸生存遊戲，應該怎招架？無法預計往後會有幾多的變化，時間或會抹掉有過的光輝剩下，唯有寄望彼此會渡過最光燈燦發。難忘舊日你我合力拼湊成軍的一幅畫，約定最終不管走得多遠未會鬆開手離群，沿途是你來為我遮風當樹蔭，再提醒掌聲背後的初心未泯，洪流暴烈也要在頂峰把守，留低一打掌印。小爭吵戲碼，還記着你半夜對我掏出心內話，才會拒絕。失真的微笑逐漸公式化，難忘舊日你我在鬧市裏，仍笑得多瀟灑。約定最終不管走得多遠，未會鬆開手離群。睇到 TG Group 有啲組員話咧，一路聽訪問啦，一路笑到肚痛。係啊，我自己做訪問嘅時候都係一首歌俾你哋冷靜下，因為咧而家準備就會幫你哋問下你哋嘅問題啊。一問大家有咩問題想問 Mira 嘅時候咧，我個 inbox 就已經爆咗啦。咁啊，仲要今日咧，我真係抽咗支好籤，因為喺度嘅成員咧，我都想話同 MV 入面好主要嘅劇情有關。打交嗰場就我唔怪之我哋三個啦。好多人都問打交嘅時候，你哋口入面念念有詞，其實講啲咩咧？恭喜發財啊！恭喜發財，身體健康啊！你做乜嘢啊？心想事成啊！我愛你啊！祝福語咁。係啊，即係我拎住個波一日恭喜發財。但係咧之後其實咧，我有 fans 有問呢個問題，我都有睇到，咁我都係回想一下當日嘅狀況。其實真係一啲好無聊男仔嗰下嗌交嘅嘢，就係即係你搞到我輸咗啊咩，其實好無聊嘅嗰下，即係一啲可能係以前即係為一啲好小事啊，中學可能會嗌交嘅一個咁嘅氛圍，就係大家其實冇人做錯㗎，只不過大家係為當刻嘅嗰個事情去發泄咗佢嘅情緒出嚟咁樣，咁所以。
係咯，嗰個冇意義得嚟，我覺得又幾真實嘅，因為我覺得真實都應該可能會係咁樣發生。真實你哋嘅拗撬都冇。因為我哋唔係真係想，我哋其實主要，我哋嗰下其實主要，我哋唔係想鬧對方，講真，我哋都係為件事出發。我諗球隊一定好多呢啲咯，因為一比賽啊，一個輸贏啊，咁一定就好容易有呢啲咯。咁但係老實講，現實中我又真係唔係咁樣嘅，即係我都從來都唔會咁樣從嘈交打交，即係從來都唔係咁樣。咁但係我哋都收到呢個任務，咁所以我哋任務就係要呈現嗰個氣氛，呈現嗰個畫面出嚟，個感覺出嚟，咁就嚟咯。而我比較想知嗱，除咗你哋頭先即係講啲咩之外，細個 MV 入面咧 Lockman 佢訓話係講啲咩咧？你哋嗰個喊咧打咗冷震，唔係恭喜發財啦啩？唔係好認真㗎。佢念天主經啊！佢講係咩？我的天賦，各位，佢成日都臨尾自奉像家天上嘅咁，即係被天主感動到，所以大家都其實佢係講啲咩咧？佢 free 㗎，佢嗰段都係 free，佢真係都係好。我記得佢講咩啊？各位，我唔知道你哋諗緊乜嘢？你哋而家喺度諗緊乜嘢？即係佢係好用一個好。我想你哋記翻。我想你哋記得。你連個語氣啊！我覺得最好笑，因為佢呢個都拍咗好似兩次嘅，但係因為我覺得今次有其中一樣好玩嘅就係呢啲所謂做戲嘅場面都係完全冇對白冇 setting，我哋自己玩嘅啫，所以我哋完全唔知大家會俾啲咩，完全唔知大家會做啲咩。咁但係我有個好笑嘅，我覺得 Lockman 第二次做咧，因為嗰陣時彭導俾我哋嘅指示就係你哋乜粒聲都唔好出，就靜靜地聽 Lockman 講嘢，然後眯埋眼。跟住咧，但係 Lockman 就喺度講啦，就你記唔記得乜記唔記得以前乜乜？即係突然間佢講咗一句，你哋望下，你諗下，你望下大家，你望下大家。但係本身個指示係叫我哋唔好啊，跟住我死啦，我擘唔擘大眼咧？跟住我話算啦，我都係聽導演講啦。跟住完咗之後就問大家你有冇擘大眼？阿張同醫生話擘大咗眼，跟住見大家都眯埋眼之後翻嚟。佢咧嗰個位係有啲似咧。即係譬如唔知大家有冇翻過教會啦，咁翻祈禱，大家好中意臨尾就祈禱噶嘛。咁我其實個翻嘅時候咧，我都有個奇嘅就係大家成日都話，我哋拖手維園祈禱，我係成日細個嘅時候都會，係咪大家都眯埋大眼㗎？跟住我有一次係細個嘅時候咧，係啱擘大眼咧，俾嗰時嗰個牧師咧就會 hold 住邊人咧祈禱嘅時候擘大眼喎，嗰下就咁樣擘大眼，同牧師對咗話，唔好意思。嗰個情況係有啲似咁樣。唔怪之你話天主經啊，原來都有少少似呢個比喻，係非常之好。哇！而你哋嗰個情緒又真係好到喎，即係同埋頭先咧，你哋話所有嘢都係即場，即係叫做 improvise 出嚟㗎嘛。咁有出我又想問咧，就係你哋打完波贏咗波之後，咁咧我見到有一個碌拎嘅動作，然後其他成員係咪真係扮保齡球樽？嗰幕係咪都係你哋自己度啊？定點樣㗎？好有 feel 喎！呢個咧就係碌拎嗰位係本人啦。係啊，Eden 碌拎嘅。佢嗰個咧其實係阿彭導，即係佢就叫我哋自己揾啲嘢玩。你玩咩啊？做啲咩？啲嘢玩。諗唔到，所以就我唔記得邊個好似彭導定係邊個講咧，就話不如好似對面嘅隊友，即係對面嘅真實嘅我哋有啲職業嘅美式足球員喺度，就話入波嘅有啲慶祝動作可能會係咁樣，話問我哋玩唔玩啊？跟住 Eden 就好似好做呢個啦，所以就用咗咯。咁都出到嚟效果都幾正。哦，我以為呢啲係你哋自己平時會做嘅一啲小動作，原來係同美式足球有關嘅。咁如果真係翻 Mirror 入面咧，有冇啲你哋嘅少少嘅動作啦？即係大家一做咧就 get 到係咩嚟㗎啦？我諗我哋嘅小動作係我哋眼神咯，真係啊，係我哋嘅一個眼神，我哋會知道大家做乜嘢啊！即係譬如我哋每一次，譬如我哋叱咤嘅頒獎禮啦，每一次我哋可能有機會上台攞獎，Lockman 去講佢嘅 speech， 我哋係一個眼神，或者我哋係會 sense 到 Lockman 係差唔多幾時就嚟完，我哋就會開始 form 我哋嘅隊形。呢啲其實係真係。我哋係唔識，我哋冇嘢講㗎，我哋只係望一望大家，或者係其實有時唔使望，我哋大家會感受到大家知道要喐啦。我哋譬如演唱會有啲走位，其實我哋都會互補嘅，或者我哋上台之前，大家會好齊心地可能伸隻手出嚟，上台之前會大家俾一個拳頭，大家拍一拍大家嘅背脊，呢啲都係我哋啲我哋嘅習慣咯，或者好常會做嘅嘢咯。或者再日常啲、再現實啲，就係而家5:43啦，一陣5:55，其實我哋就會對望。嗱，你好針對Lockman，我諗Lockman應該特別多嘅，因為話晒佢係隊長，要俾啲signal你哋啦。佢有冇啲咩真係隊長做嘅？跟住你哋get 到啦。其實真係佢最多係有啲招好特別放屁咯。哇！你今日真係雖然大家睇電視一定睇唔到呢啲畫面，但係點咧？你哋唔知點解你咁齊就係每一次要起身出嘅時候，或者每一次要急嘅時候，佢就會撥。
而家副隊長唔敢講嘢。係啊，我冇參與過任何對話嘅 Lokman。有時係對唔住隊長，對唔住隊長，講笑咗，有時係水屁。對唔住對唔住。我冇參與過。水屁咩意思咧？就代表要講準備講打招呼，係啦，係乾屁。係準備鞠躬。哇，係我都好有信心 Lokman 都係唔會聽翻㗎，所以大家唔使求嗰陣時佢唔可以着白色證。嘅褲啊，所以大家通常係黑色。呢啲即係你哋先知，係即係團中啊嗰啲褲咩顏色啊，經歷過啲咩你哋自己先知。嗱，拉尾通常我都企離攞咩好遠。係啊，通常我哋都會係副隊長忍受到啊，副隊長冇辦法嘅，我係啊。佢成日都同我哋呻你。我有一個絕技啊，係真係可以好水屁。你扮攞咩？你扮攞咩 ？Mirror。嗱，一聽到就會自動講噶啦，即係有個係自然反應嚟。哦，我真係繼續啦，好嘛？繼續。係 AK 靜晒，好有趣。 I love you Lokman。 You too, Lokman。下一個問題係咩話？好啦，嚟到拉尾兩個問題咧，好多人問嘅就係你哋有冇睇過更衣室潮文？淨係答有定冇就得㗎啦，我唔知咩你有冇我冇睇㗎？了解喎，你哋有冇收過呢個問題就係？有，即係我冇認真睇過咗呢個 MV 就睇到關於嗰個文啊，但係你問我有冇撳過落去認真睇咧，就真係冇。講咩㗎？唔係因為以往其實呢篇潮文好似係一啲足球真係。以往係嗰啲討論區有個足球隊啲人就亂噏亂作，就話佢哋喺度打交，係啦本身假噶嘛。係啊，解㗎。跟住之後開始就啲人會攝啲人名落去，咁有次就攝咗我哋落去。跟住嗰幕咯，你哋 MV 出啦，所以啲人咪好 relate 到咯。但係其實係唔關事㗎，唔關事。係啦，咁啊，最後一個問題啦，就係咧因為姜濤係喺自己 IG 度話呢首係你最中意嘅團歌啊嘛，都想問下點解嘅？點解啊？因為我覺得同以往我哋嘅慢歌或者所有歌都唔同，因為呢個真係一個真實記錄我哋呢7年嘅一個心聲，係同埋都踏入第7年，呢一首歌係真係提醒咗我哋都行過一段路，係啊，而再次提醒翻我哋係要一齊行，即係我哋要一致對外。即係我覺得我哋呢個 team 最好嘅就係我哋無論發生啲咩都好，都有外界嘅因素介入我哋嘅時候，其實我哋都好團結嘅，係啊，呢個係我哋以往所有歌都冇話特別去講咯。咁你覺得 Hunt You Down 同佢爭啲咩咧 ？Hunt You Down 啊！佢問一啲我都唔敢問嘅問題，非常好。爭在 Hunt You Down 訪問嘅時候佢講咩我聽唔到。Hunt You Down 訪問齊人咯，今次唔齊人。同埋我覺得大家好有 feel 嘅其中原因咧，係有好多細節同埋彩蛋位嘅，即係大家留意下佢哋球衣嘅 number 啦，同埋我自己咧係俾音樂觸動到嘅就係 Frankie 嘅嗰滴眼淚啊！我諗翻你哋造星，即係佢都係嗰滴眼淚，成名淚。係啊！而咁多年之後，佢依然都係嗰個女咯。我想講依然係咁靚仔，但係你 downgrade 咗，依然係識流眼淚。依然都係嗰滴眼淚，係咪都係嗰邊㗎？係啊，我頭先有諗過問佢邊邊㗎，但係好似我覺得自己太過分啦。好似右邊右邊啊，你又啱。聽好聽啲。係哇，即係綜藝王者。其實唔係，我哋用 common sense 解決晒所有問題。默契。唉，好啦，7年真係唔容易啦。咁7年大家對無論各方面啊，拍攝又好啊，首歌啊，或者兄弟認識都多咗好多。咁我諗呢啲全部大家透過呢個 MV 睇過呢首歌都感受得到嘅。咁啊，繼續放飛啊，好好啊，我覺得 keep 住。下次有團歌再揾你上嚟。多謝，多謝，拜拜。